Hello， 大家好。我係 Jackie 啦。今次嚟到呢個樓盤咧就好特別啦，好多香港街坊稱之為珠海北而且仲係中山版嘅香港城啦。有2000幾戶業主買咗呢度㗎。咁究竟呢度有咩好處呢？係咪咁多人中意嘅？我哋一睇睇。先講優點，後邊再講缺點。第一個優點咧就係直通巴啦，樓下直接可以翻到香港太子荃灣嘅，而且喺呢度翻到港珠澳大橋咧係11蚊，又坐巴士翻去到香港咧，其實就係30-40蚊就可以搞掂啦。呢個就好方便啦。第二個優點就係呢度啦。屋苑咧雖然好大，但係佢個商業配套都 OK 嘅。左手邊出門口咧就有個自帶嘅商業街啦，想飲杯奶茶或者食啲小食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左邊咧係步行街，右邊咧就有我哋嘅生活超市啦，所以其實係好方便嘅。而且依家買樓咧就送你1萬蚊嘅購物卡，可以喺隨便碌卡啊。然後咧呢度上去2樓咧，以後會做一個飯會所嘅，即係比如嗰啲保健按摩後期就會喺2樓啦。旁邊仲有一個裝修住個茶餐廳嚟嘅，早上飲茶，夜晚食雞煲嘅。第三個優勢咧就業主嘅活動中心啦，呢度咧亦係足夠大啦。呢邊可以平時飲啲嘢，約啲朋友仔嘅。中意安靜可以坐喺呢度啦，幾舒服。呢個都係好多香港街坊中意嘅，坐喺呢度飲杯嘢，睇下山景房。重點咧，呢度其實有好多設備嘅，比如呢度可以有個影幕睇電影，每一個房間都係唔一樣嘅。前面呢兩個咧係直接係棋牌室嚟嘅，中意打麻雀嘅朋友就啱晒啦。足夠用噶啦，提前預約啊。中意唱 K 咧就呢度啦 ，K 房幾時咁大喎，真係30-50個朋友過嚟玩，過嚟唱歌咧都係冇問題嘅，提前預約。而且後邊嗰啲即係女仔中意練瑜伽室或者係其他就喺呢邊啦。佢分好多個區域嘅。呢度啦，打功夫都冇問題啊！你隨便玩呢度。優點就講得差唔多啦，係咪好多人都等住想講缺點咧？唔使急，仲有一個就呢個環境啦。其實繁花里最大嘅優勢咧係咩咧？就呢個環境好似公園仔咁嘅，日頭咧可以啱先都聽到有啲小鳥喺度叫嘅。先唔使急睇完樓再講缺點，走。我今次咧嚟到呢個好多香港街坊都中意嘅戶型咧，就1000尺3房，可以睇到廚房全部係搞掂晒㗎啦，四四正正。而且點解咁多人中意咧？就睇翻呢個景啦。睇翻出去咧就係我哋嘅江景房嚟㗎，睇到前面條江，前面嗰啲山咧就係屬於珠海嚟㗎。呢個就好市正啦，可以睇到。裏邊入去咧就係我哋嘅衞生間啦，同埋兩邊一個小客房，中間係主人房嚟嘅。好多業主都講啦，佢中意呢度原因，除咗景色咧，仲有個咩咧？就係佢個裝修質量啦。呢度個裝修質量可以睇到，其實好 OK 嘅。除咗呢個戶型咧，仲有啲細嘅2房、3房、4房都有。我哋去睇睇大啲㗎。如果啱先個3房你覺得唔夠咧，就睇呢度啦。呢度咧南北通透2個雙陽台嚟嘅，係4個房，左右兩邊都係客房嚟嘅，中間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嚟嘅。可以睇到呢啲裝修質量其實係 OK 嘅，所以好多人中意有原因。講咗咁多優點啦，係咪？呢度幾萬蚊上車啫喎，帶埋精裝修1000尺豪宅，而且就送埋1萬蚊個購物卡俾你，仲加多1萬蚊可以送2個產權車位俾你，係咪好抵呢？好多人都中意啦，係咪？咁缺點係咩呢？先講缺點，第一個神灣呢個位置呢就會偏少少嘅，係咪？呢度翻到港珠澳大橋係6個字到7個字啊。咁不過大部分香港街坊咧可以接受嘅。如果你中意市區，我中意市區旁邊有大商場，好繁華嘅咧，呢度就唔啱你啦。Kiss 啲可以走得㗎啦。第二個缺點係咩咧？就呢度個生態環境可以睇到啱先我哋睇出個江景又好或者山景都好，係有啲農田同埋啲山係唔可以開發嘅，所以呢度咧屬於比較安靜啲嘅地方。如果你係中意好似香港咁高樓大廈或者喺旁邊有大商場、有步行街，乜都齊全晒，好熱鬧咧，呢度都未必啱你，因為呢度冇，只有基本嘅，好似話生活超市小食街呢啲係冇問題嘅。想好旺嘅咧，呢度都唔啱你㗎啦。呢度真真正正係屬於適合啲翻嚟養老或者翻嚟度下假，係咪就有啲基本嘅小生活咧就啱你㗎啦，就係咁啦，接受嘅揾我 Jackie 啦，拜拜。